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自我介紹下先，我係美國品牌 SkinKey 嘅創辦人阿 Esa。今日最主要咧就係介紹俾大家 SkinKey 有2個好精彩嘅王牌產品，佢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平時日常家居護理都可以做到零班傳說呢？咁我首先介紹下啦，其實美國 SkinKey 嘅產品咧係一個好天然、好科研嘅產品，佢最主要咧用一啲好安全嘅成分啦，同埋去用一啲專利嘅成分去研發一個好特別嘅系列出嚟，同埋你會發現我哋全個團隊咧係一粒斑都冇嘅。點解會咁神奇呢？可能我哋日常咧都會去做一啲美容院嘅護理啦，我哋會做一啲激光啊、Pico 啊，去將我哋個皮膚咧會變到好嫩白啊、好白淨啊。但係日常嘅家居護理，其實我哋必須要注意嘅。嚟緊咧，我就要介紹呢2個好王牌嘅產品俾大家啦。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哋 SkinKey 好出名、好出色嘅叫做離子轉換素啦。其實咧佢亦都係一個好科研啦，亦都係而家咧我哋呢個天氣好需要用嘅一個嫩白素嚟嘅。最主要咧有一個專利成分啦，就係愛嚟分解我哋皮膚嘅黑色素啦，同埋咧愛嚟抗污染嘅。尤其是喺亞太區嘅天氣咧，有一個叫做 PM2.5，佢係令到我哋嘅膚質咧好容易會變黃啦，好容易會變成有害啦，令到我哋個皮膚咧冇晒氧氣啦，甚至乎會有好多斑出現。咁而呢一個離子轉換素咧，佢咧係用一個科研嘅成分去設計啦，裏邊有個專利成分啦，亦都係好多文獻、好多報告咧去話俾我哋聽咧，其實佢係可以將我哋裏邊污糟嘅嘢慢慢吸出嚟。呢個產品咧，我自己已經用咗超過10年以上噶啦。如果你哋大家見到我個皮膚咧，其實係一粒斑都冇嘅。咁我哋係點樣去用呢？我哋擠完出嚟啦，跟住咧我哋搽喺塊面度。其實搽個方法咧好緊要嘅。洗完面之後，我哋搽到佢咧吸收晒，我係捽到佢咧入晒去我哋個皮膚裏邊嘅。你見到啦，佢入晒去，我哋成塊面冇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咧佢就入去我哋個皮膚裏邊咧，好似一個攝石咁，將我哋所有正離子係啲咩嚟嘅咧？其實就係我哋皮膚裏邊嘅唔好嘅嘢啦，包括霧霾啦，包括紫外線啦，一啲污染物啦，佢全部吸晒出嚟。咁咧，所以一做完咧，你就會見到自己個皮膚好白淨。喺呢個時候，如果你想個皮膚更加好咧，即刻我就會用另外一個，呢個就係我哋好王牌，亦都係咧成日經常會斷貨嘅，就係我哋嘅酵母面膜啦。其實呢個酵母面膜咧係一個好需要時間去提煉嘅一個產品嚟嘅。咁佢裏邊有好多米糠萃取物啦，咁我哋聞落去咧係一個好天然嘅味道嚟噶。其實你唔好睇小佢，佢係要經過3個月呢個發酵成分咧，先可以做到呢個面膜出嚟嘅。所以我哋經常係斷貨，同埋咧佢提煉嘅過程啦，佢做嘅過程啦，都係一啲都唔簡單嘅。佢裏邊咧好多米糠啦，亦都好多油分喺裏邊啦。佢就愛嚟咧，好似俾翻個營養啦，同埋令到我哋個皮膚咧有翻一啲光澤啦，咁樣啦。咁我會喺我哋嗰個嫩白素上邊咧，我會再搽一浸喺我哋個塊面度，大概20分鐘。你喺20分鐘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佢成個皮膚吸咗啲污糟嘢出嚟，而個營養就會帶翻去俾我哋個皮膚，我哋就會做到雙重美白嘅效果。先吸污糟嘢，後將營養帶到入去我哋個皮膚度，令到我哋24小時皮膚都好光澤。呢2個產品啦，佢2個都有一個專利嘅技術，係講緊點樣去分解我哋啲黑色素，點樣將我哋嘅污糟嘢抽出嚟。個米糠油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個皮膚24小時 keep 住嗰個滋潤呢？呢個真係好緊要。陣間睇完20分鐘，我個皮膚變化，你哋就知佢個產品係有幾咁好，幾咁驚人。已經過咗20分鐘之後啦，你會見到咧，開始咧嗰啲產品已經滲晒落個皮膚度。而家皮膚上邊嘅咧，剩翻嘅咧就係米糠油同埋一啲米糠萃取。呢個時候我一定要提醒大家，唔可以就咁即刻抹咗佢，我哋一定要捽。其實喺呢個捽嘅過程裏邊咧，我哋咧係會將頭先我哋講嘅黑色素啦，由攝石吸出嚟嗰啲污糟嘢咧，可以一齊好似磨砂咁帶走佢。呢個過程咧，我喺全面啦，我係通常咧就會做大概2至3分鐘，已經好足夠。我哋咁樣捽打圈捽，咁有陣時咧，我會連條頸都做埋嘅。其實因為頸嘅紋啦、頸嘅污染啦，同埋頸都好多嗰啲腺體有毛細血管嘅，所以其實係一定要做埋頸嘅。好容易，只要用濕毛巾咧就可以抹走佢啦。成個樣咧係白淨晒啦，膚色好均勻啦，
同埋係好乾淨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搽翻爽膚水，再用翻面霜同埋精華素，就已經完成晒成個護膚程序，簡單有效果，科研卓越，同埋真係可以令到我哋成個人年輕感係多咗好多。所以我係極度推薦你哋去用呢一個產品，幫我哋個皮膚淨白、祛斑、去修護好，同埋令到我哋個膚色，令到我哋個光澤度提升。